尾巴冇濕到。今朝咧其實就冇乜嘢嘅，但係後尾去到唔知12點幾啊，個天就黑咗啦，跟住就落咗一紮雨，係咯，睇下濕晒啦。係啊係啊，唔怕唔怕，唔使理佢哋啦。係啊，咁另外咧都想同你講翻，你咧平時喺呢個位置等我，即係你食嘢呢個位置等我咧，其實好危險嘅，知唔知啊？你瞓着咗一陣間，有啲人唔小心整到你，咪唔好咯，係咪啊？你唔好喺呢度瞓喺度等我，你應該咧就上翻高少少，咁就安全啲。唉，佢可能咧覺得咧我容易睇到佢咯，其實佢上翻少少我都見到佢嘅。係啊，食多啲啦，一陣間幫你搞個水兜，記住啦。仲有呢幾日都會落雨喎，話有雷暴添。好啦，慢慢食，食啦。係啊，好叻㗎，食啦。